呢幾日咧，澳門嗰啲馬路邊咧都圍咗啲圍欄啊，因為啊，即係下個月咧就有賽車，所以而家開始圍晒啲圍欄。咁我哋離遠睇到呢一間咧就係星際酒店啦。咁我哋今日咧諗住星際酒店2字樓嗰度咧有間叫丹桂軒飲茶。星際酒店啦，我哋而家咧就上去丹桂軒飲茶，因為呢間丹桂軒咧深圳龍都有嘅。佢啲嘢啊冇成出品，但係又貴啲，比其他酒樓都貴啲。你上次嚟？我上次嚟過一次，今次第2次再嚟啦。我哋而家又開始飲茶啦。嗱，星際酒店啦，呢度就係、我哋諗住翻香港，就之前咧嚟呢度飲茶。嗱，上電梯撳2字樓就係丹桂軒啦。上到嚟咁早冇乜人啊，幾靚嘅啲裝修。哇，冇乜人喎，果然。我哋今日包晒呢個丹桂軒啊，都冇人，係我哋第一個嚟，靜英英。因為而家早啊，而家早啊，10點啱啱開門。10點半啫，幾靚啊裝修。靚過羅湖添啊！今日真係包場啊，2個人。嗱，我哋咧就自帶咗嗰個紅茶翻嚟。但係佢都要計啊，每一位20蚊㗎個茶錢。有啲小食俾我哋。辣椒蓮藕啦，嗱蓮藕可以咁做嘅，你哋喺屋企整熟啲蓮藕又得，唔隔離嗰個咩咧？呢個牛展，好有牛展味嘅，新鮮牛展，唔錯嘅呢度啲嘢。食嘢啊最緊要個賣相，呢個係鴨舌。佢呢度唔係多咗喎幾條，但係個賣相好靚啊！好啦，開始食啦。呢度嘅油條係非常之大條啊！我叫咗一碗甜豆漿，佢話呢度咧啲油條好出名嘅喎，所以我就叫碗甜豆漿試下。因為而家你喺香港咧，好少有上海鋪啊嗰啲剩，所以飲豆漿同埋油條咧就比較難啲咯。咁樣而家呢個咩嚟嘅咧？呢個軟腳蟹。軟殼蟹啊！唉，你真係軟殼蟹又唔係軟腳蟹。軟腳蟹啊！軟腳蟹就係另外一個意思嚟㗎。呢個咩啊？墨魚餅。烏魚餅啊，墨魚餅呢個墨魚餅嚟㗎，各位。幾靚啊！煎得個墨魚餅。呢度啲點心係幾精緻啊！佢係精緻，好靚嘅一個點心。點啊？個油條點啊？嗰個職員咧介紹過呢個油條咧，真係好鬆化，比香港啲鬆化好多，冇咁實嘅。事實係好好食嘅呢個油條，下次嚟試啦，你哋係好味嘅。嗱，呢個灌湯餃啊，魚翅灌湯餃啊，服務員介紹話呢個都好多人叫嘅。上湯浸西洋菜呢個就係上湯西洋菜，啲賣相係好靚嘅，真係。不過我哋2個食唔到咁多啦，今次。可能今餐或者食要包翻去嘅，太多啦，叫得。你啲份量都唔係話好少喎。係啊。我哋今日咧就喺丹桂軒呢一餐咧就食咗埋單啦，634蚊9折㗎啦。如果唔計9折咧就700蚊㗎啦。食飽啦，準備坐7人車喺星際。7人車咧就直接翻香港去到太子落車。出邊嗰啲就係7人車啦，黑色嗰啲啊。黑色嗰啲。
每個人咧就330蚊，不過就好舒服，唔使落嚟過關，喺架車度過關，咁啊直接翻到香港啦，可以。好啊。嚇？呢一間星際酒店。唔係呢間 Passion 餐廳咧，我哋有時喺呢度咧買麵包。買麵包買翻嚟嗰啲麵包都幾好食嘅，唔平嘅。食一個都夠㗎啦，好似廿幾蚊一個啊。唔得啊？成60-70蚊一半嘅。咁犀利啊？因為佢有肉啊嘛，有牛肉啊、雞肉啊嗰啲，任你攞咩肉。都幾大個嘅，食一個都夠60-70蚊個嘅，唔平嘅。OK， 今日嘅行程結束，拜拜。請訂閱迪奇哥頻道，分享，俾個 like，多謝大家。